早上好啊，今日3月5號，今日係清明節咁咧，我哋朝去呢度食呢個早餐。呢個早餐就係呢個早餐咯。咁我行入去咧，其實呢度好似食自助餐咁。不過今日唔同咗喎，冇咗咁多麵包嘅，琴日滿晒㗎，今日啲麵包冇晒嘅，已經七七八八。我呢邊都好多大公仔，咁呢個係顏色，好多味道嘅藍莓啦、奶油莓啦、草莓啦，都有啲顏色。雪糕，佢用摩斯嚟嘅雪糕喎，不過杯嚟啫，冇雪糕呢個唔好。有窩菇啦，我琴日食到呢個都幾好食，炸呢啲就係酸奶啦，琴日都好一杯杯嘅，今日係一兜啫。琴日咧佢係整好晒嘅，今日咧可以講唔得嘅，全部都幾食奶茶都真係我都中意食。小米粥啦、白粥啦、牛奶麵，好多沙。如果真係食芝士好抵咧，琴日有哈密瓜啦，加嗰啲咩火腿，今日都唔同咗啲嘅壽司啦，跟住呢度都好多玩具啊，係咪先？真係如果真係食自助餐，不過呢個係早餐嚟嘅，好多醬汁啦，俾我點啦。不過菜菜都好食，加鹽。呢度有咩牛奶啦、飲品啦、蘋果汁啦、橙汁、西米汁同埋生果啦。如果咁地咧，琴日好似都好多喎，今日個木瓜加個好啦，我單咗差唔多，好多食嘢咯。